令狐沖呢一生人，我覺得只有小師妹移情別戀係佢一個遺憾。我諗林平之同小師妹嘅婚姻係注定失敗嘅。林平之咧係一個悲劇人物啦，佢嘅一生咧都係為咗報仇而處心積慮，愛情對佢嚟講只不過一種手段同埋一種。星期一晚7點，笑傲江湖。繼斬鬼老豆之後咧，翡翠台將會推出另外一部咧經典嘅武俠劇啦。係啊，由李添勝監製改編自金庸筆下嘅名著《笑傲江湖》咧，就將會喺下個星期一晚7點鐘隆重推出噶啦。係啦，咁據我所知咧，呢一套劇每一個角色咧都係細心挑選翻嚟嘅，咁務求令到戲中嘅主題咧發揮得淋漓盡致嘅。時代不斷咁嘅變遷，但係原來人性咧係延續落去。呢個世界上永遠有啲人窮一生嘅精力就係追求名利權慾。喺《笑傲江湖》裏邊嘅任我行、東方不敗、左冷禪、岳不群之類，就係呢啲咁嘅人。而另外一種人咧，佢唔會追求咩嘢，佢一生一世只係追求一樣嘢，就係逍遙自在、笑傲江湖。戲裏邊嘅令狐沖就係呢一種人。我可以不問世事，江湖上嘅恩恩怨怨，一概與我無關。我諗佢算係好彩嘅，但無端端俾佢學到獨孤九劍啦，連明明係俾人害嘅，呃咗佢入天牢做坐監嘅，都俾佢學到絕世邪功吸星大法。咁但係好彩佢呢個人咧，不嬲都係我行我素啊，從來冇諗過害人啊，中意過一啲自由自在嘅生活，係與世無爭嘅。咁聽落好似好好啦，咁但係我諗佢呢一生人唯一一個遺憾咧，就係小師妹對佢移情別戀啊。因為由細到大佢都覺得小師妹同佢青梅竹馬，應該順理成章係結果係一對嘅。咁直至到呢個林平之出現咧，先將佢整個嘅夢想呢個幻滅咗。咁好彩上天始終對佢不薄，終於出現翻一個任盈盈俾佢。我好佩服你嘅公婆咁恩愛。咁我而家兩個都唔殺。任盈盈咧就係魔教教主個女嚟嘅，咁佢殺人就唔眨眼嘅喎。不過佢是非黑白分得好清楚，就唔會濫殺無辜嘅。咁至於感情方面咧，佢就比較有風度啲嘅，就唔同一般女仔嘅，佢就唔會少少事就走去呷醋嘅。咁好似岳靈珊同令狐沖嗰段情咁啦，因為佢知道佢兩個之間即係由細玩到大嗰種感情，並唔係愛情，所以咧佢好多時咧見到岳靈珊有難嗰時，佢就會出手去救佢嘅。咁喺呢個氣度方面咧，我諗岳靈珊係做唔到嘅。咁難得就有機會落嚟玩喎，梗要玩個痛快節奏啦！小師妹岳靈珊嘅角色咧係一個俾人縱到壞晒啦、刁蠻任性嘅小姑娘嚟嘅，但係其實佢心地好善良。咁由細到大咧，人哋都覺得佢同令狐沖係青梅竹馬嘅一對啦。不過佢其實可能對令狐沖嘅感情只係一個兄妹之情，但係佢自己唔知㗎，因為冇見過其他嘅人啊嘛，除咗華山入邊。咁但係當林平之入嚟華山介入咗佢哋。同事同埋咧呢個領隊啊，今次嘅監製啊，添哥咧就帶隊咧就嚟到呢度咧探我哋喎。其實我知道咧，你哋探我哋咧就係其中一個目的啦。咁但係最主要係咪有戲上咧？當然啦，我哋呢個睇笑傲睇無線啦，聽日7點鐘做噶啦。聽日會7點鐘做噶啦。希望佢哋翻嚟宣傳啊。喂，係啦，咁阿基啊，你嗰邊咧就不如問下啦。我而家邊場幕及啊，你同我哋傾下偈。咁啊，今日係龍舟啊，梗係問下啲龍舟嘢先啦。咁啊，你哋女士們咧點樣覺得龍舟咧辛唔辛苦啊？即係會唔會覺得好難排男士玩嘅？其實都冇乜嘅，女仔玩都可以咯。但係我就享受坐喺度睇就舒服啲啦。OK， 嗱咁啊，我哋咧就會記得睇你嗰套戲噶啦。咁你哋啊，亦都嚟幫我哋打氣啦。咁但係咁喎，知唔知我哋咧又要宣傳啲嘢啊？我哋就嚟去奧運噶啦喎，知唔知開幕咧幾時啊？19號。哇，好嘢！通宵直播。哇，真係我哋啲基本擁躉嚟嘅喎。咁你到時會唔會通宵咁睇我哋啊？當然啦，睇奧運睇無線。哇，好似唔係好齊整喎，嚟多次啦！睇奧運睇無線。啊，其實佢哋真係幾應景啊，着晒古裝，擔下呢個油紙遮咁樣嚇，非常之好睇。咁其實我哋除咗呢個藝員代表嚟咗之後，香港代表隊咧都有口，都係不外。一齊睇下先。呢個咪係大師兄咯，你咪睇佢咁醒醒目目啊！其實佢咧係個情痴嚟嘅啫，佢一直咧都暗戀緊小師妹㗎，唔信
你睇下啦，佢對眼啊成日都及住小師妹嘅。仲有啊，小師妹已經成台索子嘅啦，仲要鬆張俾佢喎，梗係對佢有意思啫。但係你以後應承我㗎，你啊唔可以再為咗我冒險。如果你有咩事跌咗落山崖，我一定會跟埋跳落去㗎。大師哥啊，係我自己唔小心啫嘛，你做乜咁內疚同安樂喎？做乜係咁望住我？我塊面污糟咗咩？得佢啊！佢病咗咁多日，唔單止冇瘦容，面色紅潤咗咁多嘅，你成個人容光煥發，靚咗好多。哈！笑我？截章六座，啱啱。呢個小師妹咧，佢當大師兄係阿哥嚟嘅咋。嗱，唔信就睇翻重播啊，係人都知佢叫緊三六索嘅啦。啊，佢都唔領大師兄情喎。我諗佢梗係心有所屬啦，所以唔想欠大師兄咁多啫。呢個咁靜咁斯文嘅咧，就係小尼姑啦。你睇下佢都有少少中意大師兄嘅。大師兄啊，唔該幫我份牌啊！嗱，慢鏡再睇多次啊！掂到啦，掂到啦，掂到啦！啊，仲話冇嘢？你唔好喐咁多啦，等我餵你啊！師妹你都食啦。我等你食完我先食。我夠㗎啦，你食啦。可以用我嘅命嚟換取會令胡大哥還陽，就算我墮入18重地獄，萬劫不復，永不超生，我都心甘情願。佢哋三個都唔係打牌嘅，喺度打情罵俏。不過都好，咁咪益咗我咯。各位觀眾，爸爸，哇！三腰又益咗你啊！點滴緣分，亦遠亦近，內斂超然解脫，一闕脫俗出塵嘅愛情讚歌。我覺得只有儀林嗰份咁脫俗嘅愛情，先可以適合到令狐沖嗰個咁嚮往自由嘅性格。你做乜咁驚啊？有人見到你偷瓜要捉你啊！笑傲江湖，星期一至五晚7點。係嗱，《笑傲江湖》咧，唔經唔覺啦，就播咗10集啦。聽講近排呢個華山派咧，有一陣旋風嘈雨啊！梗係啦，呢個令狐沖啊、林平之同埋岳靈珊啊，呢三個關係又唔知你哋點樣解決咁呢？正所謂男人同男人之間嘅恩恩怨怨，當然就係靠錢。俾人住。話說令狐沖同林平之因為小師妹岳靈珊同辟邪劍譜反目成仇，為咗了結種種恩怨，佢哋進行秘密決鬥。我呢個武器犀利啦，係現今華盛頓單車騎警專用嘅單車，Y 型嘅設計，飛機類嘅尾架，仲有前後避震，極之適合衝落山廝殺，最啱我呢咁豪邁嘅性格啊！我呢件武器更加巴閉，因為佢嘅輕功咧撐得住我嘅辟邪劍法，佢嘅體重只係得20磅唔夠，而佢嘅最新 D 型舉起設計咧，話停啊停啊，最適合我呢啲輕功隨意嘅人使用。點樣玩起呢個越野單車咧？就話說，當初啱啱拍緊《笑傲江湖》嘅時候咧，有日何寶生仔同我講：喂，有啲單車好正㗎，前後避震，我想整翻架踩下，有冇興趣啊？咁我即係都知道呢樣嘢啦。咁啊，突然間好有興趣，咁就唔知點解俾佢引動開始咗。咁講到技巧咧，因為由笑傲開始去 build up 到而家，所以佢哋技巧咧就炒車嘅時候咧跌落地都會揦翻紮沙嘅，不停受傷。我哋咧跌落地咧都會打個翻咧，即刻企翻起身，好有型咁樣跌。即係我哋想要技巧咧，首先唔怕笪先，笪咗都要有型嘅。係。竟然不分勝負，咁有咩解救咧？唯有嵩山決戰再起風雲，密切注意影期，本片全家都可以注意。中山大決戰咧就仲未有得睇住，不過咧我哋不妨睇下衡山派嘅情況先啦。咁啊，聽講呢個儀林啊對令狐沖一見要征服嘅係呢一埲牆。
似乎我哋呢位新主持嘅身手都唔錯噃。嗱，呢塊4層樓咁高嘅人工攀石場，絕無問題啊！吸引咗好多觀眾添。啲觀眾啊，見到有咁新奇嘅活動，當然要睇下試下啦。而喺今日呢度咧，將會上演一場古今大戰啊！就係輕功了得嘅令狐沖、呂頌賢大戰香港攀山隊代表啦。呂頌賢，想問一問你，今次係咪第一次玩呢個攀登活動啊？係冇錯，我係第一次嘗試嘅啫。係，第一陣咧，你會同一個冠軍級人馬咧比賽嘅喎，你心情點樣啊？我心情非常緊張啊！第一次同冠軍級人馬比賽，所以我而家要集中精神克服呢埲咁崎嶇嘅石牆。哦，賽事一觸即發啊！南山嘅呂頌賢大戰紅衫代表隊員蔡小姐，一開步咧，呂頌賢出盡晒力啦，但似乎都敵唔過輕身如燕嘅蔡小姐喎。話都冇咁快，蔡小姐已經贏咗今次嘅比賽啦。賽後報告咧就話，原來蔡小姐啱啱喺6個月前先喺新加坡攞到冠軍㗎。因為《笑傲江湖》32點，有176萬觀眾，超過80%半觀眾收睇啊！《笑傲江湖》嘅收視咧節節上升啊！咁希望下個禮拜咧結局篇嘅時候咧繼續飆上去，咁啊真係太好啦！冇錯啦，收視咁好啊，梗係要拆翻餐慶祝下噶啦！好啊！真係奇怪，頭先至打生打死，呢頭又笑口噬噬，係咪有陰謀呢？哦，原來慶祝收視理想，唔怪之得啦！大家都暫時放下屠刀，大餐一餐啊喂！任盈盈向岳不群敬酒，唔通佢兩個化敵為友，和好如初？杯酒有古怪，原來杯酒混入咗毒到飛起嘅三絲老神丹啊！每年啲楊志，你想嚟黑木崖，我就俾解藥你。三絲老神丹，冇錯，曾長老，你將岳不群自殘肢體搞到不男不女一件事，傳上江湖上。咦？嗰邊雙盲腫眼嘅林平之喺度揾緊路，真係慘啦！都係宜林小師妹好心。唉，真係好心着雷踢，林平之手執利器，原來想殺令狐沖啊！令狐大哥，小心啊！咦，令狐沖呢？原來令狐沖去咗擦未來外父鞋，擔埋凳俾佢坐添啊！咦，張凳有景滾噃！呢張凳任我行一見到必定坐落嚟。但係呢張凳下邊嗰啲裝咗大量嘅火藥，只要佢機關一動，啲火藥自然會引爆。唔知任我行中唔中計呢？哇！呢餐慶功宴原來暗藏殺機嘅。喂，你兩個想做乜嘢啊？我哋喺邊度啊？嚟啊！嗰度啊，前邊啊，你直隊就得啦。邊度係前邊先得㗎？呢度咪坐呢度咪得咯。哎呀，咩事啊你？獨孤九劍同呢個辟邪劍法打你，唔使咪算你好彩啦。喂。